上3、4個唔同嘅面試班，其實係咪真係對小朋友最有用呢？我覺得未必嘅。一般即係喺學校咧，都唔會有一啲咁樣類似嘅題目。校長唔係睇你識幾多嘢啊，自己都會去準備一啲類似嘅一啲嘅遊戲啦。呢一個先至係令到小朋友更加好發揮自己嘅一點咯。呢個我覺得校長反而係更加珍惜、更加去睇重嘅一個方面咯。有啲學校咧，可能佢係會考一啲唔同類型嘅嘢，譬如話考記憶題咁樣。咁佢好可能就係需要你喺一個好短時間裏邊睇一個圖畫，咁跟住咧就要記得晒裏邊嗰啲，譬如話動物啦，又或者係某一啲物品，譬如話一啲形狀啦，究竟佢係擺咗喺邊度？譬如話佢喺樹上邊啦，喺個台下低啊，等等呢啲咁樣。咁佢可能俾你10至15秒去睇，跟住你咧就要需要去回答翻出嚟嘅。咁 that's why 其實呢一啲咧，我相信一般即係喺學校咧都唔會有一啲咁樣類似嘅題目。好多時其實你去到見家長咧，校長唔係睇你識幾多嘢啊，我嗰個第一時間嘅反應，其實佢反而就係可能要。尤其是某部分嘅學校，佢反而個校長係希望去睇到個小朋友嘅童真，佢唔係所有嘢係背出嚟嘅嚇。咁所以其實到最後好多時，即係校長就係睇呢啲好細微嘅嘢。校長一聽就知道你個答案係咪真係背出嚟嘅，定還是真係發自內心我自己係咁樣諗嘅。咁 that's why 我就咁樣講出嚟。佢到最後。點解入到間學校咧？就係你啲硬式嘅訓練咗之後，唔好真係一路 keep 住。我面試前嗰日我都仲去上堂，最好唔好啦。係咁，反而就係你已經 acquire 咗嗰個 skills。我已經知道點樣去對答啦。咁跟住你過一段時間，可能過翻1、2個月，跟住其實佢就即係唔係已經死記㗎啦。已經佢好多時就用翻自己嘅方法去表達翻出嚟。咁我坐喺佢隔離，我都覺得原來佢都仲可以即係記得重點之餘，就係但係用到自己嘅方法去講。咁呢個我覺得係好重要，係啊。自己都會去準備一啲類似嘅一啲嘅遊戲啦。咁譬如話我攞咗啲銀仔，即係銀仔上順便大家去認下邊個係5蚊啊、2蚊啊、1蚊啊、5毫、2毫、1毫咁樣。咁有6個唔同形狀啦。咁亦都擺一啲我自己打印咗一啲格仔啦。譬如話有3×3嘅、4×4、5×5咁樣。咁我就會擺喺唔同嘅位置。咁每一次等佢，譬如話可能睇10至15秒，跟住就嗌佢擺翻相應嗰個位置。呢個遊戲我覺得，除咗記憶力之外，亦都可以提升到佢嘅專注力啦。因為喺嗰10至15秒裏邊，你要好快咁樣去記得所有嘅嘢。咁我覺得相對嚟講係即係比較有用嘅，係。坦白講，如果自己教咧，就冇一個好系統嘅方式去做。對於我哋嚟講，可能好簡單嘅嘢，咁但係對於小朋友嚟講，係未必好容易去理解。咁所以其實我都有一路睇住即係 Miss Kiwi 教嗰啲嘢啦。咁我覺得都有好有系統嘅方式去引導小朋友去點樣去諗啦嚇。咁所以喺Miss Kiwi 嘅即係鼓勵嘅情況下啦，咁我都見到2個女有即係幾大嘅進步啦。咁從以前即係可能唔係好講嘢啊，跟住到而家即係即係開籠雀咁樣。咁所以其實鼓勵係好重要，我覺得。都係最重要嗰句，即係陪伴係最重要。係咁，你陪佢走過呢段嘅旅程，其實即係正如頭先講嗰啲記憶題。咁其實我同佢係當一個遊戲咁樣玩。我唔係真係話你一定要咁樣記死記，一定要記住咁樣。咁其實我覺得係用一個遊戲方法啦，咁令到大家嗰個親子關係會更加好啦。
咁到最後一個 point 就係、即係好多時，即係小朋友入去之前啦，咁我哋會盡量去俾多啲鼓勵佢，而唔係話嗱你一直要咁，千祈唔好係等佢哋自由發揮。你鼓勵佢，你加油，你努力，你做好自己就 OK 㗎啦，咁就最好。